元文化嘅社會，我哋過一個文化嘅共融嘅社會。咁我哋通過戲劇，通過尤其是戲劇喺大眾、喺學校、喺中學、喺小學嘅傳播咧，我諗係最好嘅一個方法，係嘛？因為我哋有不同嘅語境啦，不同嘅角色啦，裏面不同嘅遭遇啦，不同嘅歷史背景啦，所以喺戲劇裏邊咧係可以點樣扮演個角色，而點樣欣賞嗰個情景咧，我諗係一個好好嘅人生經驗，係嘛？因為個學生好細，或者我哋社會上咧，你只係喺幾十年之中喺一個地方住，喺一個語境裏邊生活，喺一個文化圈裏邊嘅接觸，但係咧你係好難知道，譬如話現在南美洲裏邊嘅人嘅生活係點嘅咧？尼泊爾嘅細路仔係點嘅咧？但係我哋喺好多嘅不同嘅劇本之中咧，可以通過演繹出嚟，係嘛？唔止我哋嘅演員嘅演繹，而且係咧同學自己嘅演繹，我覺得係咧十分有意思嘅一個項目。唔單止喺現代嘅一個民主嘅社會，一個係大家係點樣能夠為自己講嘢，企起嚟點樣係表達自己嘅社會，係咪？所以我哋嘅口才，我哋嘅自己嘅表達能力，每一個細路仔唔係淨係讀咗本書，係嘛？或者咩指揮乜嘢啊？咁就係緊要嘅。仲係咧好緊要咧，就企起上嚟點樣敘述一個嘅情景，而係咧使到對方明白，而使到對方接受。我諗呢個咧就係現代教育嘅一個真諦，使到每個人可以企起嚟同自己講自己嘅説話，表達自己嘅意願，係咪？所以咧今日咧好多謝各位嘅蒞臨，係嘛？你哋嚟咧係睇演員。係睇我哋好多嘅專家嘅演繹嚇，我哋亦都係商務印書館咧，好榮幸係同埋香港劇呢個戲劇團咧做咗嗰本戲道嚇，嗰本書咧係好多個演員嚇或者參與演員嘅好多嘅一啲嘅反思，佢哋點樣係演戲咧？佢哋嘅感覺係點咧？我覺得咧係一個好有興趣一本書嚟㗎，係嘛？就到呢度咧，我亦都係由大家分享我哋一陣講嘅各個環節嚇，多謝各位。唔該晒陸博士，跟住落嚟有請香港話劇團藝術總監陳錦權先生為大家致辭。陸博士。各位嘉賓、各位傳媒界嘅朋友，大家好，我姓高啊，唔好意思啊。咁咧戲劇活動咧，而家發展到今時今日咧，已經好蓬勃啦。咁可以話咧，每一日都有唔同嘅演出啦。咁戲劇教育咧，其實已經發展到咧中學啊、小學啊，甚至幼兒班都有。所以戲劇嘅呢種文化咧，已經係好普及。咁記得咧喺我哋細個嘅年代咧，即係當我哋仲唔可以上網訂書嘅年代咧，我哋去行書局啦、打書釘啦、去圖書館揾書啦，只可以喺一啲文娛啊或者咩文學嗰度咧揾到一兩本關於戲劇嘅書。咁其實好渴求啊！每次買到書咧，都好似如獲至寶咁樣。咁去到 New York Drama Bookstore 咧，就發狂咁樣咧，搞到自己都行李過重。所以點解我哋咁稀罕、咁渴求戲劇嘅書籍咧？咁樣咁其實咧，每一本書籍咧，都係帶俾我哋喜歡戲劇嘅朋友咧，好多啟發，好多大開眼界。無論佢係一本戲劇嘅劇本啦，一本戲劇設計嘅書啦、應用嘅書啦、劇評嘅書啦，都令到我哋改變我哋對戲劇嘅唔同睇法嘅。所以喺話劇團成立咗公司化之後咧，即係由毛俊輝老師開始咧，我哋已經成立咗一個戲劇文學部，專門咧係將我哋戲劇得到嘅一啲知識咧沉澱，變成一本書，咁可以咧令到我哋日後真係中意研究香港戲劇嘅人咧，可以直接分享我哋嘅成果嘅。咁
咁所以我哋唔係做戲咁簡單，我哋真係想研究戲劇，然後推廣全港嘅戲劇文化。所以書籍對我哋戲劇嘅界嚟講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咁所以我哋今次搞呢個2013戲劇書展咧，呢個書香戲味咧，亦都係希望除咗係推廣我哋呢個閱讀文化之外咧，亦都希望中意戲劇書嘅朋友咧，可以喺我哋精選嘅書單裏邊咧揾到佢自己中意嘅書。咁亦都希望咧，如果今年搞得成功嘅話咧，我哋可以繼續發展更多呢啲書展嘅活動，尤其是係本土創作嘅戲劇書，真係好少見，好難得今次可以見到咁多本喺本土創作嘅戲劇書擺埋一齊，真係我自己覺得大開眼界嘅。咁所以希望可以再發展，甚至發展我哋可以賣出嘅 DVD 啊等等。咁所以今次咧好多謝好多單位啦，多謝商務印書館啦，好多謝 IADC 啦，好多謝呢個同窗文化啦一齊協助，更加希望多謝今次為我哋介紹書嘅戲劇界嘅朋友啦，同埋參與呢個書展活動嘅所有嘅朋友，多謝各位。唔該晒 Anthony， 今次書展呢，我哋誠意邀請到好多位劇壇嘅前輩同埋朋友，為大家推介戲劇好書嘅。當中咧有唔少今日都出席咗我哋嘅發佈會嘅喎。咁啊，既然係咁，事不宜遲啦，打響頭炮，跟住請啲大師級人馬同我哋分享啦。首先有請戲劇大師 King Sir 鍾景輝博士。Hello King Sir。King Sir 你好。係啦，係今次書展咧，你為大家推介嘅就係史坦尼斯拉夫斯基嘅《我的藝術生活》。係啦。咁我想問下，你第一次睇呢本書咧，其實係幾時㗎？同埋咧，係咪因為呢本書令你想成為一個戲劇大師嘅咧？我未聽得好真諦。不過喺我答佢之前咧，我想先講幾句我自己內心對呢個戲劇展嘅一個感覺。我記得我後生嗰陣、年青嗰陣，我都係好中意行書局。咁入到去書局嘅時候咧，總係見到有一欄，起碼有一欄係戲劇欄。雖然嘅書係唔多，但係有戲劇嗰欄。但係好可惜，到我中年嘅時候咧，我去行書局咧，書局係冇戲劇欄嘅，完全係零本嘅，即係等於定兩段真係頭先講咧，係喺嗰啲文娛啊咩乜嗰度有幾本嘅，係冇，唔見咗個戲劇欄嘅。所以當我嗰個年度咧，我就真係覺得好難過，行出書局都揾唔到書。咁但係好高興喺我老年嘅時候咧，有呢個戲劇欄復甦。所以我喺呢度係好多謝商務印書館同埋所有支持呢一次戲劇展嘅機構同埋所有嘅人士，多謝大家。King Sir 可唔可以分享下今次你推介呢本書嘅原因咧？嗱，我答你頭先嗰個問題。我係喺50年前我睇嘅呢本書，係我讀中學嘅時候睇嘅呢本書，係第一本戲劇書，對我有好大嘅警惕，同埋引起我好大嘅興趣嘅一本書。所以問我介紹邊部書嘅時候咧，佢話邊部書對你第一次嘅影響係最緊要咧？我一諗只有係呢本，雖然我已經抌低咗好耐冇再睇啦，但係呢本係第一本對我嘅影響最大嘅一本書。多謝晒 King Sir 嘅分享。我哋咧亦期望 King Sir 繼續為大家帶來更多嘅經典演出同埋戲劇嘅著作嘅。而家請 King Sir 走咗，跟住落嚟有請另外一位殿堂級嘅人物，亞洲演藝
際研究創辦人及總監毛俊輝先生。有請毛 Sir。Hello， 毛 Sir。毛 Sir， 首先恭喜你咧！最近我睇雜誌咧，你喺去年咧就榮獲美國加州議會咧就頒咗一個關於表演藝術同埋文化推廣嘅嘉許狀，咁啊恭喜你先。咁咧你喺今次書展啦，為我哋推介咧一本咧係英國戲劇大師彼得布魯克寫嘅叫做《空的空間》。咁點解你想同我哋推介呢本書咧？呢本書真係對你嘅演藝嘅生命有咩影響咧？頭先咧，經常講咗之後咧，就真係啱啦。佢講佢嘅第一本書嘛，我呢本書咧就喺1968年我去美國讀書。咁嗰時我去美國讀書嘅時候咧，就啱啱呢本書出面世。呢個就係英國嘅著名嘅舞台導演 Peter Brook 寫嘅《空的空間》The Empty Space。咁咧68年好似好耐啦，咁但係咧係到今日你再睇翻咧，你發覺真係關心劇場、做劇場工作嘅人係一定要再好好地仔仔細細睇呢本書，因為佢實在太好啦！佢將我哋點解要做劇場呢樣嘢咧，解釋得清清楚楚，或者邊啲係好嘅同唔好嘅，佢講得好清楚。而家有時我哋而家係迷失咗，我哋真係得個做字啫，唔知咩叫好咩叫好。咁呢本書實在太好，就係咁嘅原因啦。咁但係咧，因為佢真咁好咧，我唔可以講少一句嘅，一定要講佢。佢有中文譯本嘅《空的空間》，台灣又有，國內又有，應該係有好多嘅譯本嘅。咁咧，佢入邊有一樣嘢，我真係想借今日嘅機會同大家分享，尤其關心戲劇嘅人。佢最後一節就係佢最認為最重要嘅環節，就係當下劇場 ，the immediate theatre。咁入邊咧，佢解釋俾我哋聽，一個好嘅劇場係三樣嘢結合起嚟：排練、演出同埋觀眾。我哋往往唔記得咗，以為做到嘅戲就係，但係嗰個排練係個藝術基礎嚟嘅。你彈鋼琴彈得好係要練到不得了，係要練嘅。你做戲曲你做得好係從自細要培養嘅。我哋做戲一樣，要排練嘅，唔係就係求其咁就試下撞下咁就可以嚟嘅。咁然後有排練之後咧都唔得，都係死嘅。然後要演出，演出就係我哋劇場最寶貴嘅，就係即時嘅現場嘅，係要喺嗰度要做，將個藝術要喺嗰度呈現出嚟，唔係定咗嘅，已經 fix 咗嘅。咁但係都唔夠，都唔係認真嘅劇場。劇場係要觀眾，所以觀眾係幾重要咧？觀眾嘅個反應，觀眾嘅接收係正造成呢個劇場。佢講得清清楚楚，我哋知道咩叫劇場。所以就咁原因要介紹。同毛 Sir 嘅推介，再有請香港話劇團理事方志芬教授同埋藝術總監陳錦權先生上台，為大家推介戲劇好書。有請兩位。方教授，你貴為資深嘅翻譯家同埋華文戲劇專家，你都寫咗好多本戲劇研究嘅著作，其中有一本咧有好多人談論嘅。就係你同諾貝爾文學獎得主高行健先生合著嘅《論戲劇》。方教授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寫呢本書嘅經驗咧？首先咧，你話我貴為翻譯家，其實我唔係好貴嘅，所以你最所要揾我翻譯。咁同埋咧就推介咧，其實應該推介今次本書戲道，我都好多謝香港話劇團同埋潘碧雲小姐咧，佢就都催咗我好多次㗎啦，所以我追邊方面？追你講追稿啫。追稿。咁就非常之多謝佢。咁就仲有咧，就我要推介呢本書咧，就叫做《論戲劇》咁樣。咁我都有份寫嘅。咁其實好似就唔係乜幾好意思，但係我係一半嘅啫。咁所以一半唔好意思。咁我點解要推介呢本書咧？因為第一咧，
就係呢本書咧，就係即係高人健寫。咁高人健咧就係少數嘅中國嘅戲劇家係可以即係面向世界，喺世界各地都有演出。咁同埋咧，佢係即係亦都係比較少數嘅劇作家咧，係有自成一家言嘅一個戲劇嘅理論嘅。咁佢譬如佢所討論到嘅表演三重性啦，同埋個中性演員啦，都係咧，我覺得係結合咗中國傳統戲劇同埋西方嘅當代戲劇嘅理論咧，而產生出嚟嘅一種比較新嘅關於戲劇嘅理論，咁好值得大家去睇。咁第二點咧就係話，即係好似高人健個人咁樣，佢即係佢提出呢啲戲劇理論咧，同埋咧佢嘅人生觀咧係有好大嘅關係。佢話中性演員咧，其實即係話叫自己咧要離開，即係要有一個距離嘅，對於生活又好，對於生命又好，對於自己又好，要有一個距離，要成就咗一隻叫做第三隻眼睛，去睇翻自己，去睇翻自己，究竟自己喺度做緊乜嘢咧？究竟呢個世界係發生咩事咧？咁所以咧，其實佢嘅戲咧都係咁樣樣，應該從咁嘅角度去睇嘅。咁所以咧，佢話佢自己好似一隻鳥咁樣，自由自在，飛響空中，俯瞰呢個世界，但完全冇憂慮，咁嚟到咁樣咧，先至可以睇得情理，先至睇得清清楚楚。咁我諗咧，喺呢度咧，所以除咗話戲劇嘅技巧、劇場嘅藝術之外咧，都有都有講到做人嘅道理。咁所以咧，都非常值得我哋睇嘅。咁我所講嘅咧就係咁多。多謝方教授嘅分享先。跟住咧就問阿 Anthony 啦。咁今日要恭喜好多人嘅。首先咧就恭喜 Anthony 你咧即將獲咧香港演藝學院頒呢個院士嘅榮譽嘅。好啦，咁咧又要問下你阿 Anthony 你就多產編劇啦，你寫咗差唔多超過90個劇本啦。我歸功多產。OK 咁咧你今次為我哋推介嘅劇本咧，都係劇本嚟嘅，係美國嘅一個好出名嘅作家田納西威廉斯寫嘅《玻璃動物園》。咁你可唔可以從一個劇作家嘅角度去同我哋去推介？點解要分享呢本書咧？係咪劇作家角度我真係唔知。不過咧，因為實在好嘅書實在太多啦，都買埋啲書咧，我成日都話咧，我後邊啲書櫃如果跌落嚟咧，一定會砸死我㗎。咁好嘅書實在太多，我只可以揀一本，即係真係對我有好大影響嘅一本好初階嘅，我開始讀戲劇嗰陣時學嘅一本書咯。咁啊，Tennessee Williams咧，其實我最仰慕一個作家。你仰慕佢乜嘢？仰慕佢裏邊台詞嘅寫法，掌握感情嘅嗰種不足。咁因為佢嘅台詞咧係令到我寫劇本唔同咗嘅。因為咧以前咧寫劇本只係諗住寫個古仔嘅啫。咁原來發現咗咧一句台詞咧，除咗字面嘅意思之外咧，裏邊仲有景嘅，有風景喺裏邊嘅，有 landscape 喺裏邊。咁又喺個風景裏邊咧，後邊咧亦都有佢嘅感情嘅。咁喺個感情嘅後邊咧，又有佢嘅哲理嘅喎。咁啊哲理好多個層次。咁即係蘇聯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喺呢個感情後邊仲係一首詩嚟嘅。咁所以咧好多個層次係以作為一個編劇嘅人咧，或者喜歡睇劇嗰啲人咧去學習。所以呢種層次我真係好感受。最重要一樣嘢，佢可以利用詩嚟表現性嘅暴力嘅。我諗冇一個作者可以寫得到。咁所以我係好仰慕佢呢種咁樣嘅寫法。我知我想講咩㗎？我唔係咁樣意思嘅。所以我好中意聽我個偶像嚟。明白。咁啊又有詩有色有暴力，咁啊大家不妨留意下呢本《玻璃動物園》，今日有得賣嘅，同埋方教授嘅論點題。咁多謝方教授同埋 Anthony 嘅分享，多謝。Fitness， 即係我哋頭先都聽咗好多位戲劇大師啊、學者分享佢哋嘅心目中嘅戲劇好書啦。不如我哋而家換個角度揾啲演員上嚟去分享下佢哋心目中嘅戲劇好書，好唔好？咁之後落嚟，我哋有請謝君豪先生、蘇玉華小姐同埋潘燦良先生上台分享佢哋嘅戲劇好書。
知道咧三位最近都忙於南海13郎嘅演出，咁不如咧我問下13哥先啦。你今次咧推介係你今次推介嘅咧就係呢一本烏塔哈根嘅尊重表演藝術啦。呢本咧就係尊重表演藝術，咁啊作者就係烏塔哈根呢個女士嘅，咁同埋咧翻譯咧就係一個美女，就係胡欣旺女士。咁可唔可以講下呢本書對你嘅影響咧？多啲背景。咁啊，13哥講埋先，慢慢嚟，係。唔係，即係啦，頭先係即係靚女啊嘛，兩個靚女啊嘛，你話。都係。咁即係咁啦，就即係實開頭。好。可以咧就介紹下戲劇書籍咁啊，介紹一本我最重要嘅認為係咁啊，就係其實係我講聽到㗎啦。咁其實咧就係我即係呢本書咧，我導演咧何表我人士咧表演嘅精神科學介紹我睇嘅。嗰陣時咧我哋啲學生咧好中意睇嘅，基本上係天書嚟㗎啦，人手一本咁滯嘅。咁所以咧話介紹一本好重要嘅書咧，我哋選咗一本叫做《尊重表演藝術》嘅呢個書啊。咁其實裏邊咧內容咧就講到關於呢個基本嘅演員同埋好多係深入淺出嘅令到我哋一啲戲劇嘅唔知嘅有學習嘅演員或者係對演技有興趣嘅朋友們睇到都有興趣㗎。我可唔可以就講佢？裏邊嘅內容咧就好發人心醒。咁咧有一段咧，我就好想朗讀出嚟俾大家聽。我選咗一段，咁大家聽咗即係知道呢本書咧，其實裏邊內容真係好充實。好啦，咁聽住咯噃好啦，等我嚟咁咧嗱，聽住啦。人們對於演戲咧，要比其他嘅表演藝術更缺乏尊重嘅。佢話理由係咧，每個門外漢咧都認為自己係有夠格嘅劇評家，從來冇一個外行嘅觀眾會討論小提琴家拉弓同埋撥弦嘅技巧，或者係畫家調色同埋運筆嘅技術嘅，亦都冇人擔心小提琴家嘅肌肉太緊張嘅時候咧就會製造咧殺雞嘅噪音咁但係咧，佢哋咧就成日願意為演員開藥方演員嘅經理人咧，或者啲阿姨啦即係嗰啲咁嘅師奶咁啦，朋友咁啦就好中意咧睇完戲之後咧，就順便後台行下嗰個，咁然後咧就提出一大班嘅議論啦，就話我認為你咧喊得唔係好夠喎，喂，我認為你搽翻你啲胭脂應該搽厚啲喎，或者係喂你覺唔覺得你頭先應該喘氣喘耐啲咧，咁效果好啲咧咁而咧演員聽咗啲咁嘅建議咧，就同時就混合咗演戲唔需要嘅技巧或者藝術可惡嘅觀念嘅，係啦，咁我就真係好簡短讀咗少少啦咁就其實咧，所以話呢本書其實仲有提咗一個基本嘅寫實嘅演技嘅呢個俾我哋知道啲咩判斷所以其實呢本書咧，我從由細睇到大，咁我最近都睇過溫故而知新，所以就我覺得係真係好值得推介。好，多謝。跟住就不如睇下蘇玉華同埋潘卓良去推介你心目中嘅好書好唔好啊？我想推介呢本書咧，就係Towards the Poor Theatre， 咁咧係 Joseph Grotowski 嘅一本書。咁呢本書咧其實係我2009年嘅時候喺乜嘢KB 係書咁樣咧就係我2009年嘅時候去美國嘅時候咧，咁啱咧嗰一年就係紀念 Grotowski 逝世40週年即係嘅一年啦，咁佢就舉辦咗一系列嘅 workshop 好多論壇咁去討論呢位波蘭嘅戲劇大師。咁嗰陣時我就參與咗好多佢哋嗰啲咁嘅工作坊啦，咁就認識到佢。咁我記得讀書嘅時候就淨係識得史坦尼斯拉夫斯基嘅啫嘛，咁即係出到嚟演戲去到電視台啲人都仲係識得噏史坦尼斯拉夫斯基，好似戲劇世界就只係得史坦尼斯拉夫斯基咁樣。咁我就好有幸咧可以認識到Grotowski，因為佢睇呢本書嘅時候咧，或者係參與嗰啲工作坊嘅時候咧，就令我認識到
原來戲劇係有另外一片天空嘅喎。佢 Grotowski 認為表演藝術咧，戲劇藝術最重要、最核心嘅嗰樣嘢就係演員嘅表演啦。如果喺舞台上面我哋冇燈光得唔得？得。冇化妝得唔得？得。冇服裝得唔得？得。冇道具、冇佈景得唔得？絕對得。但係演員嘅嗰個演技或者佢嘅技巧係無可取替，而係喺戲劇表演藝術裏面係最關鍵嘅一環嚟嘅。咁佢即係有呢一個咁樣嘅提出一個咁嘅概念嘅時候，就令我反思究竟我應該要做一個點樣嘅演員咧？究竟我對自己嘅要求究竟應該係要提升到去邊度咧？咁所以一路睇嘅時候，即係有一個好徹底、好深刻嘅一個反省咯。咁而佢裏面亦都係，即係其實佢係同阿 Peter Brook 係朋友嚟嘅，所以佢哋所講嘅嘢都好相近。咁佢都有講即係演員嘅表演同觀眾嘅嗰個關係、嗰個密切、嗰個重要性係非常之高嘅咯。咁所以係一本令我即係打開咗眼界，同埋令我認識到戲劇舞台表演嘅嗰門藝術更加多面嘅一本書，同埋可以認識第二個層次嘅一本書。我隆重推介俾大家睇。雖然唔係幾易睇嘅，但係佢有個中文譯本嘅。點解我可以攞到？淘寶係嘛？唔知點樣啦，你可以上網查下。大向質樸戲劇。大向質樸戲劇。好多謝啊！係冇錯。咁就阿燦咁阿燦啦。係我推介嘅咧，亦都係方教授嘅喎，方教授戲劇先大家推薦我嗰啲本論戲劇。其實點解我會推介呢本咧？因為以上咁多位嘅我都睇過啦，即係呢本你未睇過係咪你先？呢本我睇過，我仲不停咁樣再睇。係，即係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即係做咗10幾年演員啦，即係。對於斯坦尼斯拉夫斯基啊，呢啲嗰啲我哋都睇咗好多啦。咩司機嗰啲都睇咗好多啦。咁突然間睇到一本由華人由我哋香港嘅方教授去出版去寫嘅一本書，我覺得特別有親切感。而佢裏邊講嘅，除咗方教授頭先提到高行健先生佢提出嘅一個理論，即係佢自己創立嘅一個演員三重性啊，佢嘅寫作啊，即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其實佢裏邊高行健都提到好多喺表演上高，佢重新去界定一啲演員嘅一個理念啊。而呢樣嘢，我覺得唔係淨係話為咗去滿足高行健先生自己所創立或者創建嘅佢嗰個戲劇理論，或者佢嘅劇本，而裏面有好多好基本嘅概念，我覺得係重新去釐清一次，我覺得係好有價值嘅。咁我亦都想朗讀少少，我間咗好多啊，我要問翻先啦。係得唔得？嗱，其實呢一段咧係喺佢呢本書係佢呢度咧，真係有好多嘅。嗱，呢一個 chapter 咧就係論舞台表演藝術，就係講到好多關於喺演員嘅表演方面嘅真係釐定啊，或者係去引證佢心目中嘅一種表演藝術嘅。戲劇舞台上原本係遊戲人生，但以此為職業嘅演員，還有演員獨特嘅理論。呢啲就係以真誠嘅態度竭盡全力去投入表演。即係雖然好簡短，但係佢好喺佢嘅要求裏邊，演員嘅真誠係最能夠投入表演之後去打動觀眾。哪怕你有任何一種技巧理論，但係演員如果缺乏咗呢種真誠去同觀眾交流、去感染觀眾嘅話，所有嘢亦都係只係空談，其實只係一啲技巧、一啲理論。咁仲有好多好值得大家去睇嘅。所以今日好好彩啦，方教授介紹，我亦都再介紹，係雙重介紹，希望大家去睇。
好，多謝晒三位分享，多謝晒。今次咧書香氣味戲劇藝術書展咧，除咗有好多上述咁多位劇壇嘅朋友咧，為我哋推介戲劇好書咧，其實我哋今次有多達6項嘅劇藝分享活動嘅喎。咁題材好多元化，包括音樂劇啦、戲劇教育同埋以戲劇回應社會議題嘅。係啊，我哋今日咧好高興邀請到幾位劇藝分享活動嘅嘉賓嚟一個分享會嘅前奏。有請啱啱攞咗香港電影金像獎嘅岑偉忠先生，影視舞台三棲編劇陸文康先生，跨媒體創作人賴恩慈小姐，同埋劇場的用家作者李俊亮先生上台。好多謝晒4位今日嚟到咧，同我哋分享。首先問下岑偉忠先。好，咁就嗱，你就一向都為好多著名嘅音樂劇，包括我哋香港話劇團嘅整頭錘，今日有得賣㗎，嗰隻碟，同埋電影啦，譬如陳可辛先生嘅《如果愛》啦，填詞。咁你我想問啊，你譬如你嘅閱讀，你平時有啲咩閱讀嘅習慣？而你嘅閱讀習慣對你嘅創作有咩幫助咧？我成日信呢樣嘢，你食乜嘢就有咩嚟，即係入乜就出乜，所以就閱讀。即係寫作咪即係都好似即係放啲嘢出嚟啫。咁你最近入咗啲乜咧？好多嘢，咩入嘅？其實就即係你唔好介意，因為即係咩書都睇。即係去剪頭髮嘅時候就立啲八卦雜誌睇，冇人嘅時候就再立第啲嘢睇。即係雜食，真係雜食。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唔知幾時咧就無端端有一個唔知咩團咧就要搞啲咩戲。都係香港話劇團㗎啦。冇錯。所以香港話劇團啲可能要再搞啲好勁嘅、好尖端嘅、好前衞嘅，咁我要識啲嗰啲嘢㗎，識少少啲嚟。明白。咁啊，好彩呢輪都係揾啲古裝搞下。OK。頂得住，頂得住。多謝。咁不如輪到阿毛分享下，阿毛你有多重身份啦，同時係舞台編劇、導演、演員、劇場教育工作者，又有參與電影嘅製作。咁你平時仲多唔多時間可以睇書嘅咧？同埋你比較中意睇邊類型嘅書咧？係要逼自己睇嘅，即係就算冇時間咧，都一定要睇書，因為其實書係好，即係對於創作人嚟講一個好重要嘅養分嚟嘅，我覺得。咁同埋其實頭先我都要承認咧，我都係雜食嘅，咁都係睇好多，嘗試睇好多唔同類型嘅嘢，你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咧，即係多方面嘅思考啦。咁同埋都嘗試俾自己睇多啲，因為其實而家網上面嘅好多嘢咧，都俾自己嘗試去跟嘅，因為其實尤其是我哋創作人咧，好多時要貼近生活嘅時候咧，或者唔可以遠離群眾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即係除咗去睇一啲理論嘅書，嘗試都要睇其實而家大家講緊係乜嘢啊，或者大家關心緊嘅係乜嘢啊。咁所以書其實而家唔係淨係停留喺可能紙張上面，而係可能喺網上面嘅時候，我哋都要去留意。咁所以我而家就會係啦，即係每一日都要俾自己揸書嚟睇之外，仲要一定要去即係喺網上面可以睇到唔同嘅文章咁樣。多謝阿毛嘅分享。咁啊，到阿文康啦，嗱，我都上網做嗰啲資料搜集嘅。咁咧，你就曾經到過台灣咧，就進行一個交流創作嘅，你係出席嗰個第4屆嗰個台灣花蓮回瀾國際藝術家創作營嘅。咁你嘅舞台作品《浮沙》咧，又奪得2009年嘅台北文學嘅推薦獎啦。咁你有冇你覺得台灣嘅劇場生態啊經驗有冇值得香港借鑑嘅地方咧？我其實係4年前啦，即係我過台灣做交流嗰陣時，咁但係我體會到一樣嘢，台灣嗰個劇場嘅生態個可能性係好大，即係佢可以喺屋企嗰度，然後去做一個小演出，喺個舞台又可以做，即係有好多個空間同埋個可能性。咁但係雖然佢哋有呢個空間，但係要有人做先得㗎。咁即係而佢哋嘅年青人咧，相對喺香港我哋嗰個無論係環境或者我哋個概念咧，咁係好唔同。佢哋係可能佢哋唔係，佢哋真係為咗喜歡嗰樣嘢而行出去嘅，同埋就係話個氣氛都同香港係有唔同咯。
即係等於我嗰陣時翻嚟香港買咗好多書翻嚟，咁然後我寄翻嚟嘅時候咧，喺郵局嗰度個小姐就笑住問我就話：乜香港係冇書嘅咩？即係你要帶咁多書咁樣。咁而我就係話喺香港唔係冇，不過比較難揾啫。咁但係到今日我今日見到有咁多書，我都好開心。咁希望我哋跟住就越嚟越多呢啲個文化嘅書籍啊，或者係戲劇嘅書啊，越嚟越多，咁我哋就唔使路遠跑去台灣或者係去淘寶咯。多謝晒文康，多謝。多謝晒。最後咧講係啦 ，Inky 你同樣咧都係集導演、演員同埋劇場教育於一身嘅。咁咧2011年仲同黃婉萍女士合作出版咗一本工具書叫《劇場的用家》。咁我都喺度賣下廣告先，呢本書係我哋 IATC 出版嘅，現場都會有得買嘅。咁咧我會有折價，係啦。而家 Bernice 手上拎嗰本《劇場的用家》嘅。咁Inky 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現時將用喺教育方面嘅趨勢啊？呢個問題咧就其實你睇話劇團佢哋搞好多嘅一啲教育嘅活動咧，其實都做到嘅，我諗一樣嘢。咁即係我諗而家即係你問我趨勢時，我好難答到嘅，因為我覺得即係你問我一啲關於第時仲可以點樣再將戲劇呢樣嘢再推廣嘅話咧，咁我覺得係即係當係一個願景嘅東西嘅，我覺得希望可以做到啦。尤其是你睇翻，可能而家坊間好多團體啊。都有做緊嘅，譬如由小朋友細細個已經開始去俾佢哋上話劇班，做戲劇嘅遊戲嘅班又好，跟住去到已經大人，甚至乎去到啲大專啊，甚至乎而家都有 master degree 得讀嘅時候，咁我諗呢個都係即係希望有一個願景就係除咗係教育之外，其實希望能夠可以俾到更加多嘅香港人啊或者本土嘅人咧，佢哋可以睇得到即係戲劇對於我哋嘅生活上面，唔係淨係話學咗一樣嘢好功能性去用翻出嚟，而其實影響緊我哋嘅生活。即係我哋文化一部分，如果透過用戲劇裏邊嘅一啲人物啊，或者情景或者語言等等嘅東西嘅嘢咧，咁樣可以即係都講到我哋自己本身嘅故事啊，甚至乎係即係能夠帶動到更加多人去認識到，我唔係話就係藝術，即係淨係戲劇藝術呢樣嘢，而係即係了解到喺戲劇背後帶到俾我哋嘅可能又包括嘅係即係認識自己啦，了解緊身邊環境、社會上面發生嘅係咩事件啦，有啲咩事件你可以去。即係發聲啊、出聲啊，或者甚至乎你點樣去提出你嘅一啲問題啊、問題啦，又或者係甚至乎講簡單到，甚至乎你去欣賞、去理解到究竟即係表演藝術或者戲劇藝術呢一方面嘅專業上面嘅嘢，係即係帶到俾我哋有啲乜嘢嘅即係得益咧等等嘅嘢咯。咁我希望係即係一個願景啦，希望可以係將來都可以更加蓬勃、更加多人去做呢啲嘅嘢。多謝。咁而家咧唔該晒四位。多謝。而家咧嚟到今日發佈會最後一個環節，有一件好值得高興嘅事同大家宣佈嘅，就係由香港話劇團藝術總監、駐團導演同埋一眾資深演員撰文，商務印書館出版嘅《戲道香港話劇團談表演》喺今日正式出版，並將會喺今次嘅戲劇書展中展出嘅。咁我哋今日好開心請到有份編寫《戲道香港話劇團談表演》嘅香港話劇團嘅演員。包括周志輝、新偉強先生、黃慧、陳偉利、孫力文、雷思娜、黃慧慈、劉守正、彭杏英小姐上台，同埋呢本書嘅統籌香港話劇團戲劇文學經理潘碧雲小姐同大家分享寫呢本書嘅經驗。有請咁多位。咁不如先問下阿黃啦。好。其實咧，你點解會有呢個構思出版呢一本書嘅咧？係其實咧，點解要出版呢本書寫晒喺個做嗰度㗎？咁啊要多謝人咧都喺個做啦。咁咧我唔會讀一次嘅嚇，亦唔會選對。其實好多謝，我想借呢個機會咧，係好多謝商務印書館。咁呢個建議咧喺2年前提出嘅，2年前啦，我記得仲同陸博士同阿毛先生，好多謝毛永波先生同埋陸國生博士支持呢個計劃，咁令到今日呢本書出版到。當然更加多謝我哋嘅演員
另外咧，我特別多謝阿謝君豪先生嘅，因為咧我哋係收錄咗佢其中一啲文章，佢係完全係二話不說就話好，你要就攞去啦咁樣。咁我非常之感激佢。咁佢係即係喺書裏邊係寫到佢一啲關於表演啦、電視電影裏邊表演嘅一啲意見。咁另外咧就係因為我覺得我哋呢一班嘅戰友啊，呢班同事，佢哋喺台上面已經超過成10年嘅經驗，但係佢哋咧未必好曉得點樣去將啲嘢佢哋對表演嘅睇法寫出嚟。咁啊嘗試俾佢哋即係能夠有一個機會捧佢哋啦。其實都有啲強人所難，因為大家都唔係寫作人。但係今次大家如果睇呢本書，你會睇到咧，佢哋好俾心機寫，亦都係講咗好多關於佢哋對表演嘅一啲意見。雖然裏邊咧一定唔會夠佢哋所認識嘅、所知道嘅多，因為佢哋寫嘅只係一個短短嘅篇幅，但係都可以同觀眾同者分享嘅。多謝晒阿雲。咁不如咧，而家詳細啲問下各位作者同埋被訪者先。作為演員啦，大家應該咧係比較習慣用身體語言去表達嘅。咁今次要將咁多年嘅演藝經驗化用文字出版呢本書，其實個感覺係點㗎？阿邊講先啦。排錯兩邊啫。我講少少嘅，因為其實我寫咧就係裏邊其中一篇叫做《側光》。咁佢叫我寫嘅時候咧，就係話叫我分享下即係點樣做好一個配角咁嘅。咁但係咧，即係當大家睇嘅時候咧，會發覺咧，其實我喺裏邊寫嘅就係，即係其實你做配角做主角其實係一樣嘅，因為要做嘅其實都係基本嘅功夫嚟嘅。咁所以啦同埋因為裏邊所寫嘅應該咁講，因為我哋學嘅都係理論啦，即係頭先好多前輩啊朋友介紹咗好多戲劇理論嘅書，我哋學嘅都係理論。咁但係裏邊寫嘅咧，雖然我未睇其他人寫咗啲乜嘢啊，因為今日先出版。咁但係相信應該都係我哋嘅一啲真係實戰嘅經驗咯。因為我哋唔係即係我哋學理論嘅，我哋係學嘅，但係我哋做真要做嘅時候，我哋一啲生活嘅經驗。咁我哋即係喺個台上面做咗好多戲，基本上都係一個分享我哋嘅經驗咯。咁咯。咁你喺裏邊咧就接受訪問，咁不如你講下你。因為咧就我揸筆字啦，就寫得少啲。咁阿潘碧雲話：不如傾下偈啦。咁我話我傾偈好，即係自然啲嘛，唔使咁多拘束啊。冇啊，咁高興啦嚇！有啲嘢出啊，咁裏邊有我名咁咯，橫方百世咯，係咪？咁我係7萬人唔會嘅，最多俾人抌鬼咗嘅啫，係嘛？因為我哋咧唔係大師級啊嘛，即係正話啲大師介紹嗰啲只係大師級，我梗係啦，我哋呢啲即係只不過係有啲有少少感覺咁啫，係嘛？咁都好嘅，都叫做做啲好事啊！講唔多啦嚇。你係老師級啊嘛，你係大師級。我記得我讀演藝學院嗰陣時咧，成日都好想咧有一啲即係會睇好多戲劇嘅書籍嘅，但係好多咧都係外國嘅翻譯本啊或者咩。我成日都好渴望咧，如果可以有一啲自己大師兄啊，好似謝君豪啊、潘燦良嗰啲咧，可以嗰陣時未識佢哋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佢平時喺台上面睇佢哋演戲，同埋同佢哋自己真係點睇呢樣嘢咧？咁而家有嗰個機會，咁我又好開心可以作為一個前線嘅實戰嘅工作者，去同一啲真係對演技啊或者劇場有興趣嘅朋友、觀眾，或者甚至乎喺演藝學院讀緊書嘅一啲睇過自己演出嘅朋友，佢除咗喺呢個台上面講，將嗰個故仔傳達俾佢哋，喺另外一個途徑嗰度同佢哋去分享呢一門藝術嘅睇法。咁呢一個係我今次即係好多謝 Kenny 幫我哋訪問我去寫裏邊其中一個 chapter， 我最大嘅感覺。Thank you。我先回應下頭先阿碧雲嘅問題啊。
咩感受啦？我有兩個感受，第一就係好虛榮、好開心，因為如果我唔係團員一份子嘅話咧，我諗我呢一世都冇機會出書。雖然係出書好容易咁啊，但係對我嚟講係好而不可及嘅一件事。咁我就好開心有機會能夠將自己嘅啲感受寫出嚟啦。咁第二感受咧就係話亦都因為有啲機會咧能夠令到我有機會睇到其他同事平時我哋可能傾偈嘅時候唔會傾到嘅一啲對於藝術啊、對於 acting 嘅啲睇法係咪？咁呢啲嘢同講係我哋有機會喺本書度先可以同你交談係啦。呢度亦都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嚟嘅。咁第三咧就係亦都好開心有呢個機會令到我有機會可能喺幾十年之後睇翻自己而家呢一刻對於藝術嘅認識係幾唔膚淺、幾唔幼稚、幾唔可笑，亦都可以睇到自己一個成長過程。總之三方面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咁多先，唔該。佢哋啦，咁我今次寫咧就係寫下點解我自己想做戲啊，因為呢個我成日自己都問自己嘅。咁我記得咧，我讀書嘅時候咧，鍾慶輝老師講咗一句嘢咧，係好令我感動嘅。佢話我哋成日做藝術嘅人，都要去懂得欣賞對方，去睇下大家好嘅地方喺邊度，然之後做好佢。咁咁我就由嗰陣時開始，我就成日諗啦，我點解要做戲咧？我為個世界有咩好處帶嚟呢一度咧？咁於是乎咧，我就發現咧有一句説話就係史詩體系嘅，就話The magic if I were you， 即係佢話喺演技裏面最基本嘅就係我要好明白嗰個角色或者嗰個人嗰個世界，我先會演得好佢。咁呢種同理心咧，我覺得對演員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能力嚟嘅，喺演戲上面，亦都係會令到我哋同嗰個角色好貼近嘅一個能力啦咁樣。咁所以咧，我今次就揀咗寫我諗我點解會做戲嘅時候嘅一啲過程咯。咁係開始要夠時間啦。唔係，慢慢嚟，繼續喺我記憶之中咧，我其實冇讀過戲劇學院嘅，咁所以咧我又冇咩理論㗎。咁潘碧雲叫我寫點樣處理台詞，我自己都唔知點樣處理。咁於是就但係接咗呢個工作，咁就梗係要做㗎啦。於是我係拗爆頭咁樣諗，我究竟點樣處理台詞嘅咧？咁諗下，咁就寫咗呢段嘢出嚟。其實就係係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嘅經驗咯。希望大家睇得明啦。我係同阿孫力文一齊接受呢個訪問嘅，咁我哋都好輕鬆啦。咁最辛苦係佢啦，要將我哋講到簡直好似即係你知啲老人家嚇，你想當年就太多嘢講啦，咁你要好辛苦咁其實都係咯，即係冇嘅。我覺得有咁嘅機會主要係因為而家我哋即係我自己都做過戲劇教育，即係教有好多年輕人啊，佢哋哇真係好想做戲。可能而家好多人睇得做戲好容易啊，因為見到哇港姐一選出嚟又可以做女主角啦咁，因為唔使學㗎，咁就個個都可以做女主角，咁大家都覺得好易。咁可能我哋都做咗幾廿年，咁但係我就發現唔係㗎。其實當你做幾廿年，你先發現越做越難㗎。即係你幾十年唔等於你就已經我而家任何角色我就即係手到拿來就好輕鬆，唔係嘅。你其實做戲呢家嘢咧，真係你越做得耐，你先發現越難。咁咧，所以就都想同年輕一代好想做戲嘅人分享一啲自己嘅感受、一啲經驗咁咯。有一日潘碧雲，我唔記得邊度同我講話要出本咁嘅書，咁我就好啊，唔出咯。咁因為我平時排戲我譬如排戲或者我有時有啲即係我自己覺得有紀念價值嘅演出咧，我即係我會寫低一啲嘢擺喺度做。咁啱晒咧，寫本書又即係如果即係唔係成科寫晒㗎嘛，即係一篇文章應該好多字嘅，我抄晒電腦裏邊嗰啲文出嚟咁啊整合啦。咁我發覺呢個過程都幾有趣嘅，因為原來我其實一路做都冇時間或者冇空間俾自己去即係去
理順翻自己點樣做戲㗎，或者即係回顧翻其實自己嗰個做戲嗰個成長嗰個歷程係點樣。我寫呢篇文章即係同步自己又喺度回顧翻自己都係一件即係幾有趣嘅事。咁但係喺寫嘅過程裏邊，其實我都有一個諗法嘅，就係我嘅睇法，即係或者係我做嘅戲做到呢個階段為止嘅一個睇法，即係睇嗰個可以唔同意。所以我好同意分享呢個字眼，因為我覺得其實呢個唔係我自己有啲咩好勁嘅演技啊，要教人啊，或者即係絕對唔係，而係我覺得只係我去到即係做戲做咗10幾20年，即係呢個做嘅方法睇法咁，所以我覺得分享呢個時間我係好即係非常之舒服嘅。所以睇過千祈唔好覺得話我哋而家呢班演員係即係喺度教做戲，其實我覺得大部分同事即係都係一個同大家分享呢個經驗個心態。我想補充呢句呢本書咧，除咗我哋台上邊咁多位演員啦，當然有我哋嘅藝術總監啦，程錦權先生嘅篇文章啦，咁仲有寶啦，馮偉嫻小姐同埋潘燦良啦，咁佢哋嘅文章都係喺裏邊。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多多指教。台上演員頭先都係好謙嘅，其實大家都咁多年嘅經驗咧，佢哋一定有好多好寶貴嘅係可以得同大家講嘅。好，多謝晒咁多位。多謝晒，多謝晒。2013戲劇藝術書展作為商務印書館聯同香港劇壇首辦嘅主題書展，即係一個非常有意義嘅活動。為咗留住呢個歷史時刻，以下落嚟會合照留念。首先有請主辦機構嘅代表陸國新博士、方子芬教授、陳錦權先生、潘碧雲小姐，同埋協辦機構嘅代表陳國慧小姐、張佩華小姐，聯同好書推介嘅嘉賓興 Sir、毛 Sir、謝君豪先生、蘇玉華小姐同埋潘燦良先生上台嚟張大合照嘅。